底下問過佢，喂，其實感覺係點㗎？或者即係你個愈合期要幾耐啊？嗰啲咁。因為其實點解咧？其實我身邊有朋友係有問我嘅，即係佢話：喂，Jacqueline 做嘢，不如你幫我問下佢點解你要咁樣咯？即係點解我要隆胸？係啊，貪方便。有冇方便在咩？因為嗱，譬如我以前做 modeling 就可能着一啲即係 sports 嘅嘢多啊，型格啲嘅嘢多啦，咁平胸係着數噶嘛。但係到後期咧，開始係成日做金沙啊，做晚裝啊，咁冇咧就要揾好多嘢剪啊，佢又成日俾啲 designer 傳啊，即係成日都傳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剪多兩個 pad 啊，晾住件衫喎？咁可能講得多，我哋覺得咁不如隆咗佢啦，係咯。講到淨落街食飯，係啊，但係你變相隆咗之後要剪翻短頭髮，即係其實係咁啱啱攞下平衡咯。如果你下一任男朋友唔中意要你拆彈，你肯唔肯咧？我唔肯，會巢喎。你會寧願搽？係啊，你撐開咗啲皮喎。